好多人都問啦，點解毛毛塊面咧咁細同埋咁緊實嘅？其實都唔係㗎。我如果咧前一晚飲得水太多啦，或者食得太鹹嘅話咧，我塊面咧都好似包咁樣脹卜卜㗎。所以我每日得閒咧就會做一個 B 面操，物理咁樣幫自己塊面消下腫。咁佢嘅道理咧同我每日做 gym 咁樣，可以 keep 住我哋變得更加 firm 少少嘅。嚇，話不多說，即刻開始做。第一個動作，頸闊肌放鬆。邊度係頸闊肌咧？即係我哋下頜線嘅呢一條肌肉，用個大拇指頂住下頜線，來回咁樣輕輕按摩推，頂住推，唔需要太大力嘅，大概推30次就 OK 噶啦。第二個動作就係咬肌嘅放鬆，用3個手指壓喺咬肌度，輕輕捽，當係幫自己按摩。好多朋友咧覺得上鏡唔靚咧，就係可能你平時好中意食啲硬嘅嘢，或者係咬牛肉乾啦，咬得多咧，咬肌自不然咧就會變大嘅。咁同埋你咬肌有力咗之後咧，你會發現你嘅呢一個位咧係會降。咁所以我哋呢個時候咧就一定要幫你嘅咬肌放鬆。佢只有放鬆咗之後咧，呢一度先至唔會咁硬嘅。係啦，前後左右咁樣掄佢，大概掄30下就 OK 噶啦。第三個動作，額頭放鬆。當你壓力大嗰陣咧，好容易會皺眉啦，將你緊張嘅額頭推開佢，好簡單。嗱，呢個時候咧，3個手指就變成咗8個手指，左右開弓，係咁掄上去，一路掄咧，掄到髮際線呢個位咧，仲可以撳一撳放鬆下。第4個動作，吸嘴獸面。呢個動作咧，你就係好簡單，做多啲呢個動作。你做完之後咧，有一種好酸爽嘅感覺，咁呢一個咧就啱噶啦。大概咧一次縮佢20下。第5個動作咧就係 V 面提升，用4個手指將我哋嘅面珠墩兩邊向上提拉。因為我今日化咗妝啦，所以我就唔方便嘅。咁但係喺屋企咧，你大概就知道係咁樣捽佢。如果有啲精油嘅話咧，更加好，喺手心度捽啲精油，咁樣推。做完之後咧，你就發現哇，成塊面部啲血液咧都好順暢。每一個動作咧20到30下，啱啱咧已經同大家分享過。記住，朝頭早起身同埋夜晚瞓覺之前各做一次，效果先至會明顯㗎。